喺倫敦嘅雲貴村，我就想知道睇下呢度同香港嗰個有咩分別啦。好大差別咯，即係你見到香港食就係兩個人，呢個我食一人餐港紙。Hello， 大家好啊！咁我最近就去咗英國逗留幾個月啦。咁因為我實在太掛住呢一個香港嘢食，甚至係成個亞洲嘢食啦。我真係有亞洲胃嘅。咁所以咧，今次我就嗌咗喺倫敦嘅雲貴村，我就想知道睇下呢度同香港嗰個有咩分別啦。咁首先喺價錢上面就差好遠嘅。一陣間我會開估到係幾多錢啦。我就嗌咗凍檸茶啦。佢嗰啲檸茶都好細心，佢驚倒瀉，所以佢都有一層保鮮紙係包住啲茶嘅。呢個3餸嘅米線啦，佢有腩肉同埋蝦嘅春卷，同埋啲生菜啦。最後有個小食咧，就係蒜泥白肉嘅。咁我就試一試佢個茶底先。OK 嘅，但係我想要再篤一篤啲，篤一篤啲檸檬先。呢度都係用紙飲管。OK 嘅，係平時飲開嗰啲味嚟嘅。我而家咧就試一試佢個湯底先，因為我覺得米線最重要咧係湯底。我今次個湯底咧係豬骨湯，再加咗少少辣。其實我本身係想食酸辣嘅，但係咧佢一人餐個選項入邊咧冇得自己揀啲餸，咁我就想食腩肉啊、春卷啊嗰啲餸多啲，因為佢都有啲酸菜嗰啲，我希望可以差唔多味啦。咁我食落咧都 OK 嘅，佢真係啲啲辣嘅啫，佢唔係好辣，同埋都有少少酸酸地嘅感覺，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同埋你喺度咧太耐冇食香港嘢米線咧，係會好掛住我覺得。好啦，而家試下佢最重要嗰個米線先。由於佢個米線同埋個湯咧係分開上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個軟硬度咧係啱啱好嘅。試一試佢個腩肉先，好腍啊！入口先可以食得到。試埋佢個春卷啦，好唔好？春卷咧，就得一嚿嘅啫。其實都係差唔多嗰啲嘢。但係我會覺得香港食嗰啲春卷咧，佢個腐皮冇咁厚咯，呢度個腐皮就厚少少，所以佢個質感就同想像中或者平時香港食嗰啲好似有少少唔同。重中之重就試埋佢個蒜泥白肉啦，真係好想食蒜泥白肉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啫？成日睇嗰啲 post 咧，話嗰個香港人去完旅行翻嚟第一餐都一定係食米線，我自己都係呢啲咁嘅人嚟。佢我其實本身就好少食雲貴村嘅，但係咧我食開就係譚仔同埋譚仔三哥嗰啲蒜泥白肉啦。不過個蒜蓉咧同我哋平時食嗰啲蒜有少少唔同，即係譚仔同譚仔三哥嗰啲蒜泥白肉咧係一粒粒蒜蓉嘅，咁呢度就係蒜再細粒啲嘅蒜蓉咯。佢呢邊嘅蒜泥白肉咧，或者係雲貴村自己蒜泥白肉咧，佢係厚身啲嘅。平時譚仔或者香港食開嗰啲腩肉咧係薄切切一塊咁樣咯，即係一食入口你2-3啖已經食完啦。咁我就專心食飯先，一陣先再講其他嘢食啊、價錢啊，同埋我其他食完之後我嘅感想。Hello， 咁我就已經食好咗啦。咁我覺得最後嘅感想咧就係其實 OK 嘅，佢真係平時你食開嗰啲米線啦，唯獨係個湯底可能我今次揀得唔好，因為我今次就揀咗個豬骨湯底，再加少少辣啦，咁就未係我想象中想食嗰種酸辣嘅。同埋我想講咧，呢一個檸檬茶咧，真係加分位，即係你平時出街食米線，你都會好想，即係特別你食辣啊或者酸辣啊嗰啲位好重口味啲嘅咧，你都會好想飲杯嘢飲去中和翻或者清一清個喉嚨。第二樣嘢咧就係啱啱個蒜泥白肉啊，即係我都有講到佢好似同我平時香港食開嗰啲蒜泥白肉係有少少唔同。咁我知道係有2種唔同做法嘅，但係呢一款蒜泥白肉咧，佢個身厚咗啲，咁佢個肥膏嗰個位咧，唔知係凍咗定係外賣，即係都有影響，可能外賣都遲咗。咁佢凍咗之後咧，佢有少少凝固咗嗰個肥膏，咁你咬落去就
有啲即係你要多少少時間去咬咯，佢唔係嗰種肥膏入口即溶。咁我自己個人偏好咧就係中意食翻薄啲嘅蒜泥白肉，跟住嗰個肥膏都係一食落口就即刻溶。咁可能呢個就下次如果我有機會去食堂食，咁就試下睇下佢哋個蒜泥白肉堂食同埋外賣係咪唔一樣咯。但 overall 嚟講咧，喺呢個冇咁，你始終亞洲食物好難揾，即係唔係難揾，但係好難揾到係原汁原味咯。我自己嘅感想就係，因為好多時我自己試過食其他唔同亞洲嘅食，我覺得都係同我想象中唔一樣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餐咧係真係同我想象中完全 exactly， 即係 at least 係我想象到嘅想象範圍個 range 嘅差別咯。咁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咁而價錢方面咧，咁啱咧，我今日男朋友咧，佢就喺香港咧，都係食雲貴川，咁佢就食2人餐嘅。咁佢嘅2人餐咧就係港紙200零蚊啦。咁但係我今日嗌我就嗌 delivery 嘅。咁但係因為我係新嘅會員啦，咁所以佢就減咗有啲 discount 俾我嘅。咁如果原價呢個1人餐就係賣29磅嘅。但因為今次我係新開嘅會員啦，咁所以咧第一張單咧佢就減咗15磅，咁再加 service charge，咁就 total 17磅幾。好大差別咯，即係你見到香港食就係200幾蚊2個人，呢個我食1人餐，如果我冇個 discount，其實原價已經290蚊港紙。但我知冇得咁樣比嘅，因為始終唔同地方啦，你食材又唔同啦，你租又唔同啦，同埋普遍咧倫敦出街食咧或者外賣個物價咧，其實真係比香港高好多嘅。但係相反咧，如果你喺倫敦或者英國 in general 買嘢食自己煮咧，我覺得就好似係偏向平啲嘅，同埋佢哋多好多嗰啲已經準備好嘅食材，你翻屋企可以即刻雪落雪櫃或者即刻叮嚟食已經可以 OK。即係可能 Marks and Spencer 有啲係8磅有3個任揀嘅餸，咁佢有啲芝士啊，有啲蝦啊，跟住有時有啲火腿咁樣。咁我有時都會買嗰啲翻屋企食嘅。咁同埋如果你係真係自己煮咧，買肉嗰啲佢有時會有啲 discount 嘅，可能8磅會有2款肉咁樣咯。咁我覺得其實咧，倫敦或者英國真係 encourage 啲人自己煮嘢食多啲咯。咁就試完倫敦雲貴川啦，就咁多，拜。